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星仔，歡迎大家收睇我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星仔帶大家嚟到珠海高新區高新寶龍城呢度咧，睇一個3房到4房嘅單位。3房咧100萬唔使就可以攞低啦，4房咧130萬可以攞低4房。今日呢個戶型到底係點咧？就跟住我鏡頭一齊睇下啦。嗱，依家咧出嚟就係2部電梯嘅位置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電梯後出嚟呢一間99方嘅4房啦。嗱，入嚟之後，呢度就下櫃嘅空間啦。咁右手邊咧可以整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嘅空間唔算大，但係都係夠用噶啦。咁呢度咧餐客廳係做到對流嘅。咁咧餐客係分開嘅，可以睇下餐廳位置6人位。呢個空間呢個採光，依家係低樓層嘅，但係咧採光都係算唔錯噶啦。咁廚房位啦唔算大，2個人企喺度係夠用嘅。呢度可以擺個雙門雪櫃嘅位置。咁呢邊過嚟就係餐廳啦，睇下呢個餐廳嘅空間先。嗱，呢邊係一個陽台位，出去嘅佈建嘅，所以咧呢度只計一半嘅面積。咁呢間房咧係動靜分區嘅，另外4間房就係呢個位置啦。我哋睇下呢間兒童房唔算細嘅喎，睇下啦，空間都好闊落㗎。咁對面咧仲有間書房啦，嗱都整埋一個兒童房噶啦。咁呢間兒童房同埋隔離嗰間咧差唔多空間嘅。如果唔需要4房嘅話，打通去成間房面積就闊落噶啦。咁呢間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睇下主人房咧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咁呢度仲有一個主人房空間啦。咁呢個面積咧，如果你擴得大嘅話，跟住我哋仲有一個79方嘅同埋89方嘅細房，都係3房嚟嘅。我哋一齊過嚟睇下。咁同樣啦，嗱呢度就係電梯位啦。睇下電梯空間係非常闊落嘅。呢邊就係個79方嘅啦。嗱，79方嘅，同樣啦，入門嘅時候啦，可以整下櫃嘅。咁呢個廚房，其實我感覺呢個廚房比啱先99方嘅仲要大少少呢個空間，同樣可以擺個雪櫃嘅位置。79方依家整到3房1衛，其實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噶啦。依家嗱飯廳嘅位置啦，3個人 OK 嘅。咁呢度就係客廳啦，可以睇下啦。客廳開間咧去到2.8米嘅開間，出邊因為呢度係2樓嚟嘅，出邊得埋一個大露台。嗱，如果中意露台嘅朋友，2樓可以嘅。同樣係動靜分區嘅，呢邊3間房。講真啦，呢間兒童房啊，嗱空間真係唔細㗎，79方呢間兒童房，洗手間係呢個乾濕分離嘅。同樣呢間兒童房咧，可能就比較窄少少啦，做書房就係唔錯嘅空間。過嚟之後咧，主人房嗱，主人房整個櫃之後咧，整體空間都係勉勉強強。79方整到3房，其實對於剛需嚟講咧，或者自住啊、養老啊，咁呢個79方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咁過去睇下89方嘅，嗱呢度係有3戶嘅細戶型。咁過嚟之後呢間89方咧有自己嘅一條過道，咁之後咧呢度可以自己利用嘅。呢度就係走貨通道啦。咁呢間89方咧，同啱先99方嗰個係差唔多嘅。咁佢入門嘅位置咧，就係間細嘅細房。咁呢個餐客廳咧係餐客分離嘅。咁呢個就係餐廳位啦。依家睇落咧，呢個空間都係幾闊落㗎，擺埋張台，4人台係夠用嘅。咁餐廳位咧係個飄窗，打開就南北對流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廚房位啦。咁基本上3個戶型廚房空間，我感覺都係差唔多嘅。呢度就係可以睇下啦，陽台係從呢度開始嘅。咁出去1/2咧，就係贈送面積嘅嚟㗎啦。嗱，其實依家喺2樓採光都係相當唔錯嘅，因為唔係好暗。呢個洗手間同埋一間細嘅客房。哇！呢間講真，主人房
做到個飄窗位喺度，仲可以成間主人房南北對流，呢間房真係唔錯啊！採光通風都相當 OK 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可以睇下空間，乾濕分離嘅空間都係夠用嘅。咁呢間主人房真係我覺得係相當唔錯嘅，因為兩個窗南北對流，所以平時唔開空調，打開兩個窗，通風效果都係相當唔錯嘅。如果你考慮呢個小區嘅話，可以喺評論區留言666，我 send 啲資料俾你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